但係 Waldy 好識影評咁啊，講下咧 GOAT 級神射手啊嚇。咁呢套咧就 Sony 製作嘅，咁導演咧雙導演之前嘅作品咧我都冇睇過，咁啊靈感咧就嚟自一本童話書啦，《Funky Dunks》by Chris Douglas。咁配音咧即係揾咗 NBA 個球星啦 Stephen Curry 嘅親自聲演翻自己 GOAT 嘅。咁 GOAT 嘅意思咧喺 NBA 嚟講咧就係 The Greatest of All Time 啊，即係最佳球員啦，即係有啲似 MVP 咁 Most Valuable Player。最有價值球員一樣啦，咁只不過而家又用咗咧嗰個嘅簡寫咧 GOAT 咧，即係稱為山羊啦，揾隻山羊嚟演。IMDB 咧俾到6.9分嘅，都高分嘅嚇。咁 Rotten Tomato 咧影評82%，觀眾咧哇93，好誇張。咁坦白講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即係嗰個視覺刺激程度咧，對比同期嗰個 Crime 101咧，可能真係更加好都未定嘅，因為動畫咧可以將嗰個視覺效果咧推到去極致啊嚇！咁我陣間讚嘅時候咧再解釋。咁講真，啲籃球嘅電影嚟講咧，或者籃球兒童向一啲嘅卡通片，以前有睇翻 MJ 啦、Michael Jordan 啦，有太空也入樽啦，就係 Space Jam。咁然後之後有 reboot 啦。咁而家到呢套 GOAT 咧，其實講真，我又對佢有啲無感，因為我停留咗喺 MJ 嗰個年代啊，Michael Jordan 嘅年代。但係其實而家一睇咧都無妨嘅，因為始終 Sony 咧佢有之前即係蜘蛛俠多元宇宙嗰個經驗咧，即係佢處理動畫咧都手到拿來㗎啦。尤其是佢之前做有呢個 K-pop Demon Hunter 啦，其實都好唔錯嘅。只不過策略上嚟講咧，我覺得 GOAT 咧應該就賣俾 Netflix，咁個 K-pop Demon Hunter 咧就應該上院線嚇，因為個金曲係更加多，同埋啲笑料都可以贏幾條街。咁點解我遲咗成個禮拜先去睇 GOAT 啊？最主要嘅都係因為有師兄留言咧，就話呢一套咧美國嚟講咧就跑贏咗 Crime 101嘅。既然咁勁，我今日入去睇下啦。咁我睇完我都明白，即係嗰個視覺嘅刺激咧係好唔錯嘅。咁一如以往啦，先讚後彈啦嚇。咁呢套片咧，我自己覺得一如以往就係話，即係 Sony 都 keep 到咧動畫水準之內嘅，有晒經驗啦。之前講咗即係蜘蛛俠多重宇宙嗰度 Spider-Verse 啦，有第一二集經驗就依家又手到拿來嘅。另一個讚咧就係頭先我講過嘅，即係動畫將個視覺嘅刺激咧推到極致嘅嚇。即係譬如話，即係籃球場嘅場景有幾多啫？但係放到動畫裏邊咧，有岩漿嘅地帶啦，有熱帶雨林啦，有冰封世界啦嚇，有鐘乳石咁樣啦。可能你震一震嘅嗰個鐘乳石一嘢插落嚟，或者你熱帶雨林嘅時候咧，個 lantern 會棘到你啦。岩漿地帶就會有爆溶岩咁樣，呢啲好過癮啦，玩得好特別。仲有咧就係用咗動物嘅百態咧，比喻人生，比喻唔同嘅人啊。咁其實 Zootopia 咧，優獸大都會都有噶啦。只不過而家 Sony 咧放到喺 NBA 籃球世界裏邊咧，其實有特別嘅喎嚇。即係呢一種咧用動物咁樣好生鬼形象化唔同嘅人，佢哋嘅性格特徵咧都過劑嘅。譬如話係好串嘴啊嘛，高傲嘅黑豹啊，好 hea 嘅水獺，即係坐喺度打機咁樣，或者啲 hyper 嘅倉鼠咧等等咧都好特別。有時啲笑料咧用一啲咁強烈嘅對比帶出嚟嘅，咁呢個去到第四個讚位啦，就係個視覺嘅反差係帶嚟幾多笑料嘅。即係可能阿 GOAT 嗰個主角啦，咁啊屈喺倉鼠租俾佢個細單位度啦，咁好得意啦。又或者佢寄居喺朋友屋企嘅時候咧，朋友屋企有曱甴啦。係或者大隻熊、大隻牛、大隻馬嚇，神高神大㗎啦，咁啊對住啲細隻嘅GOAT啊，咁個主角點樣係突圍而出咧？點樣贏到人哋嗰個嘅信任咧，同埋嗰個嘅掌聲咧？咁呢個都係例牌嘅故事嚟㗎啦。咁最後第5點咧，值得讚咧，就係一出一啲金曲啊，好有感覺喎。咁譬如咧嗰首就係 Don't Dream It Is Over 嚇，There's a freedom within，然後就 Hey now Hey now， 咁我自己覺得哎呀好 match 個主題喎嚇，為自由嚇，唔好依家就放棄，就係呢一刻盡情去搏啦。咁好啦，到咗咧少少彈多趣嘅時間啦。咁咧彈位咧一如以往咧，即係彈 Sony 動畫一樣啊，佢好中意偷咗有啲嘅格數，特登令到佢冇咁順啊。咁嗰個好處係咧，可能令佢漫畫感更加出嘅，有時有啲突得起格嗰種感覺啦。但係咧問題就係咧，就會有啲動作特登唔流暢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可能對某啲師兄嚟講係扣分地方。我只覺得唔使時都咁樣扣啲格數啊，即係每分鐘有幾多格閃圖啦。
佢特登扣咗啲格數嚇，即係等佢唔好閃得咁順。咁我覺得係爭啲嘅。嗱，對比 Crime 101咪頭先話冇辦法去同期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喺嗰個視覺畫面上嚟講咧，其實可能真係動畫玩得更加過癮、更加選魂有味都唔定嘅。但係故事就其實都差不多啫，你都係好直線，你都預計到係咁噶啦，咪小山羊嚇點樣打嗰啲高大牛啊、高大馬嗰啲對手咯。咁你都預計到去到 team 人可能散沙嘅時候點樣將佢哋點樣鼓勵佢哋一條心啊，眾志成城咁樣，即係來來去去都係咁噶啦。咁所以故事嚟講咧，我又覺得又唔會話好大突破，所以我覺得更加讚嘅地方頭先都講咗啦，即係個視覺嗰個嘅反差啦嚇。咁但係彈就係故事都係好普通啫，甚至咧中段有啲位咧，可能都估到嘅時候有啲悶。我隔離有個後生仔係咁喺度打下舞啊，同埋第三樣值得彈就係咧，你對比咧 K-pop Demon Hunters 咧金曲太少啦嚇，咁 K-pop 嗰度咧有好多都係 original 原唱又唱得好又唱得勁啦。咁大家相對之下咧，呢一首佢用咗啲舊金曲唔係唔得，但係唔夠咯，嗰個震撼度唔夠啊！因為你 K-pop Hunter 嗰度仲有即係個歌舞動作可能都一絕噶嘛，但係依家咧純粹係一首歌，有啲籃球動作幾得意，有啲場景幾得意啫。咁相比所以我就話啦，依套賣去 Netflix，Demon Hunter 應該上院線就爭好遠，但係冇計啊，呢個錯配啊！所以總結嚟講咧，如果你中意籃球啦，即係你好惦念 MJ 個 Space Jam 咧，咁呢一套其實都值得入嘅，嗰個卡通表達都其實幾抵死幾得意嘅。如果你歡迎上翻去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